大家好，我係 Mr. Manso， 今日會為大家講呢就係 SV 嘅 Mathematics in Action Exercise 1B Question 32 Part A Factorize 4u square minus 4u minus 3。嚟到啲拔尖題，當然期望你係能夠好快速處理到呢個4u 二次減 4u 減3啦，拆翻開做兩個嘅一次多項式啦。咁亦都記得做 checking 啦。睇睇 Part B 啦喎 ，Hence factorize 4 something square minus 4 something minus 3，睇唔睇到兩者又好相似嘅？其實我哋喺 exercise 1A 都見過嘅 ，OK， 都係嗰句咧，我哋識得讀就會搞掂嘅。譬如話4乘以代數二次減4乘代數減3，就會等於2乘代數減3乘以2乘代數加1。我哋 Part B1 嗰一條咧就會係4乘以多項式二次減4乘多項式減3，會等於咩？係咪一樣咯？就會等於2乘以多項式減3，再乘以2乘以多項式加1咯，係咪啊？咁再下一步點啊？再下一步當然係簡化啦，大佬呢度擺明有得招展開啦。展完開呢個唔可以係最後答案，點解啊？大佬啊，你爭人4蚊，你再爭人3蚊，咪爭人7蚊咯。所以最後答案呢就係 4v 減7乘以 4v 減3咯。好啦，我哋審題審埋 Part B2 啦。4乘以 something square minus 4乘以 something minus 3，咪一模一樣咯。Part A 同埋 Part B1嗰條橋咯，都陪你讀一次啦。4乘以代數二次減4乘代數減3，就會等於2乘代數減3，再乘以2乘代數加1。4乘多項式二次減4乘多項式減3，就會等於2乘多項式減3，再乘以2乘多項式加1咯。下一步點啊？當然就會係展開佢啦。OK， 咁我哋見到今次仲唔係最後答案，都唔係喎。點解？因為呢兩條嘅多項式都仲可以再拆嘅。佢逢係二次項，我哋都要 check 一 check 佢會唔會再拆到做一次項嘅因式嘅。好，前邊呢個多項式呢，其實同 A part 嗰個呢好似嘅，只係個代數唔同，就係 U 同埋 W 嘅啫。咁所以我哋做完之後呢，照抄得啦，就係改翻代數，咁連 check 都係慳翻，因為已經做咗啦 Part J。咁後邊嗰個多項式呢，我哋查一次俾你睇嘅。OK， 其實如果大家眼利啲呢，呢個嘢呢應該係 A 減 B 嘅二次嚟嘅。你可以再用呢個十字相乘法再仔細睇多次，你自己做嘅啱唔啱呢？或者用呢一個嘅恒等式去做一次展開，或者甚至會用恒等式做一次因式分解，都計得翻雙重嘅答案嘅。但係留意，我哋唔能夠寫2W 減1乘 2W 減1嘅，因為呢答案呢，我哋要求係 CMPS form 最簡表示，所以你一定要將佢呢寫成為呢2W 減1嘅二次嘅。OK， 又俾大家睇多次呢個畫面啦咁啊。三條數嘅關聯啦，你睇到用紅筆去顯示出嚟㗎啦。咁好多謝大家，拜拜。